人生你個 mindset 嘅狀態咧，通常喺4個層次度嘅叫做最唔好咧，就係我係一個好拒絕嘅狀態，就係話呢啲嘢咧，真係我接受唔到我都唔明你工我做啲咁嘅嘢啊，即係呢啲嘢，我唔中意做呢啲嘢咧，好抗拒嘅狀態嘅。咁可能再上多個層次咧，就係一個我哋叫做咧忍受嘅狀態啦，即係你可能 tolerate 緊啦，就係係咁噶啦，咁但係每天可能我又投訴緊啦，呢樣唔好，呢樣唔好啊。咁如果去到第3個層次再上少少咧，就我叫接納啦，就係好與唔好，咁呢個係工作嘅一個部分啦，人生都一樣嘅，係你接納嘅啫。咁當然我成日強調一個點咧，就係你接唔接納一件事咧，係冇人可以話俾你聽嘅，係你自己一個意識上嘅抉擇嚟嘅啫。你能夠接納，工作就係咁，咪就係可以接納咯。如果你要唔接納咧，即使你工作再好咧，你都可以唔接納嘅。咁我就去諗翻自己啦，咦，究竟我係咪真係接納到件事咧？因為如果你接納工作，呢啲都係其中嘅一個部分嚟嘅。等於我咁多年打工，我都盡量做啲我中意做嘅嘢啦。但係咪工作每天每一個部分都係我最中意咧？一定唔係嘅。但係我接納咗就係工作本身就係咁咯，人生就係咁咯，都唔會所有嘢都一定美好噶嘛。咁我有咗呢個心態咧，咁我又會開心少少咯。咁當然啦，如果能夠去到第4個再高少少嘅層次咧，就係接納以外咧，我真係能夠感恩呢件事嘅。咁我諗呢個就係最困難嘅。咁我都係嗰樣嘢啦，接納係一個選擇，感恩都係一個選擇。咁每天即係我哋有好多嘢可能真係唔係我最想要嘅，但係有啲咩嘢其實我得到咗咧，等於你有呢個工作機會啦，你公司俾到呢啲資源俾你啦，你有呢啲嘅同事啦，你都叫做到大部分時間都係你中意做嘅嘢啦，咁都係嘅。你究竟感唔感恩一件事咧，都係睇下你點樣去睇嗰件事咯。咁再次點解我想帶出頭先嗰4個階段咧，就係話每天返工可能你面對工作都一樣嘅，但係你嘅心態可以完全唔一樣，就係啦，究竟你係拒絕緊呢件事啊？你係忍受緊呢件事啊？你係接納緊呢件事啊？定係你係感恩呢件事呢？咁我諗最終都係我哋自己心態嘅一個協調嚟嘅。咁但係個好處呢，就係最終個控制權其實喺我哋嗰度。無論身邊發生緊咩事呢，其實係冇人能夠控制我哋點樣感受呢件事嘅，因為呢件事係完全係我哋嘅 focus 擺喺邊度啦。